當時個社會狀況係 Covid 未完全離開我哋啦。然後媽咪入咗嚟嘅時候，佢又有啲情緒啦，因為佢以前覺得佢就會覺得嗱，因為佢係啊，因為呢個對佢嚟講有個轉變，因為我由照顧者變咗做被照顧者啊嘛。然後佢就覺得弊啦，你一個人點捱啊咁樣。佢為你擔心。係啦，咁我就話唔怕啦，我冇嘢啊咁樣咯。嗰啲位就要講少大話嘅嚇，因為你冇辦法，你唔好將個情緒轉嫁喺個被照顧者身上，因為佢哋媽媽就係一個都識，當然坦白講，佢都係一個好肯講自己感受，好願意話俾我聽佢點諗嘅。佢都忍唔住成日都話呀，我累咗你啦咁樣。咁首先我就覺得咧，要同佢講啊，唔好叫佢講唔好講啊，你唔好講。我反而係成日捉佢喺呢個窿啊，就係而家呢個窿。我成日捉佢嚟呢個窿對住出邊，我就話唔緊要，你話俾我聽你有咩感受。咁跟住咧。其實咧，佢就會同我講，係咯 exactly 就係林先生你講咗。我以前係起碼你都可以唞下，照顧爸爸嗰陣時，我哋兩個都一人一半都得啊。而家咁樣你咪一個人咪好辛苦咯咁樣。咁跟住咧，其實咧我自己都想講嘅就係喺嗰個時候咧，照顧者就要俾佢哋一個安心咧，就你話俾佢哋老人家知，你係有 planning 嘅。而我自己覺得我媽咪好快行出咗陰霾，原因就係因為我即刻做咗一個 planning 俾佢聽，我就話嗱咁樣嘅。係，你而家咧都係要喺度被照顧。首先你信唔信呢度啲人先？佢話信任，因為佢認識咗佢哋嗰陣時都差6年啊嘛。佢話我信任，我知道阿姑娘佢哋好錫我，咁就得啦。嗱，首先你要安心下呢一度先，係啦。我話但係咧，至於我嗰個方面咧，我覺得咧我就同佢講，我話首先你都信得過我㗎，我同你拍檔咁耐咁樣。跟住佢話我信得過你。佢話但係我就係知道你會好頻撲咯，即係譬如話所有嘢都 double 啦嘛。我話所以我會轉工作。你真係因為咁嘅原因轉咗工作，係啦。我其實係 quit 咗再揾。OK。係啦，因為你唔能夠對唔住任何一方啊。即係對我嚟講咧，我係即係我係做一啲工作，本來係強度好高嘅。咁但係咧其實我後來就我又唔係叫 quit 嘅，我揾到接班人之後我就唔做咯。即係揾人去接咗我啲工作之後，我同事佢已經 ready 做個工作，跟住我就離開咗嗰個機構。對我嚟講咧係。照顧者係唔能夠兩者兼得嘅，你自己要揀。所以呢個咧就係一個好重要嘅信息，即係我哋要面對現實。係啦，即係冇可能拉到個橡筋係日日都咁行。我拉過，我知啊，即係你就經歷過，所以你要做一個決定啦。咁跟住我就係檢視到自己身體開始差，翻工開始攰，同埋係啦，即係感受到自己，譬如話你身體會俾 signal你嘅，開始唔 OK，譬如話會爆濕疹啦，會突然間瞓唔到覺啦，或者會夜晚扎醒啦，諸如此類。咁你就知道唔得啦，你同埋咧，你其實佢哋兩個都係康復者啦，你首先要真係打開個 HA 高，係啦，即係你望清楚嗱，佢兩個有幾多嘢喺你入邊？你一個月真係可以有任何公司請到咁多假咩？唔係話公司唔俾你請啊，你做嘢都起碼冇咗一個月4日去做。咁係唔係 OK 咧？就算你係有好多大假，你係咪 OK 啦？我知道有啲人有啲工作係可以嘅。嗱，如果係真係得咁就冇問題，你go ahead啦。但係有好多工作，當你係去到一個我坦白講，去到一個某一個程度嘅管理嘅角色嘅時候，好多人等緊你去做 instruction。你成日放咗假咧，其實拖慢咗你個團隊。咁我當時有個團隊嘅，我唔想拖慢個團隊。咁所以我覺得我第一個我叫做比較撇脱嘅工作，或者我自檢係做得好嘅就係我捨得。我就喺屋企諗啦，咁梗係阿爸媽唔使諗啊，3秒之後我就決定，咁我就要同我本身個團隊嗰個再高級啲嘅上司講，我諗我要 plan 走啦，咁我哋要諗 success plan，咁跟住就佢都好理解你嘅，係嘛？係嘅 ，OK 啦，係啊，即係都咁你都話咗俾佢聽，咁我同埋個狀況係透明噶嘛，即係佢亦都開始見到我要請好多假咁樣，咁唔好等到人哋有微言你先走咯，係咯，咁咪好好地交翻舊嘢俾人哋咯，我自己就係咁睇。咁但係你點樣面對自己嘅壓力啊？即係一啲咩壓力一定第一個梗係 financial 啦，係啦，咁就你要自己預咗噶啦，嚇，我所有嘢都要預咗咯。情緒上咧？嗱咁嘅，我覺得我性格變咗嘅，我以前都幾逞強。OK。咁咧，但係我自己就有。照顧者人同我講咧，就話你唔好內耗，有情緒就講。首先講，但係你講俾邊個聽？
朋友，我有我反而覺得我自己好 grateful 係有一班好好嘅朋友，係啦，有啲係過來人啲，有啲準備做過來人啦嚇。我有幾多，我都有幾多獨生女朋友嘅，獨生女朋友可以揾我係。獨生女係好辛苦，但係獨生女其實係好嘅。因為好多人就會話獨生女阿爸阿媽唔生多過我咁樣嗱，唔係必然嘅。我睇好多嗰啲分享咧，都話咩獨生女好慘咧，但係其實有兄弟姊妹都好多嗌交嘅。我自己醫院見好多，特別做照顧者啊，係啦，因為個個都有唔同諗法噶嘛。冇錯，呢個又話呢個院舍好，呢個又話一定要住喺屋企，呢個又唔知點樣，即係反而調翻轉咧，有時好容易咧就嗌交啦。嗌交啊，傷晒感情啊！我見到即係。講真，住得呢一層樓嘅嗰個對爸爸媽媽都照顧好多㗎啦。我見過兩姊妹都成日拗㗎。後來我忍唔住同佢兩個講，其實不如你哋心平氣和。哇！你仲做埋照顧者嘅支援添。因為個個都知道我喺度耐啊嘛。我話嗱，我有兩個人質，你兩個聽我講先。係啦，我想你哋唔好嗌交先。你兩個係大家支援嚟㗎嘛。我話我得一個，我都係咁啦。咁跟住咧，同其中一個我好記得嘅，佢哋即係傾啦。跟住佢就喊，哇！原來咧就喊到，即係佢就好委屈嘅。我又一定會，我又為佢好啫嘛，即係咁樣。咁首先咧，其實係有少少奇怪嘅，兩姊妹點解唔可以咁樣坐低傾咧？但係原來就唔得嘅。anyway，咁我自己覺得我性格上轉咗好多嘅，係因為我以前同媽媽講，媽媽同我講，咁我哋兩個互為傾訴咁啊 OK。我而家冇咗嗰個人，咁我啲朋友就主動打埋嚟，嗱就唔好咁多年朋友。就呢啲時候走去自己頂住啊咁樣啦。即係呢啲朋友真係。呢啲係咪真係好？真係。咁咧就我哋知你性格㗎啦，即係一定話冇嘢，問你100次都話冇嘢咁樣啦。咁咧就唔係覺得你有嘢，咁但係咧其實就記住有嘢就要出聲。咁結果咪有時真係會有啲擔心啦。譬如話哎呀點算啊咁樣？譬如話我突然間嗰陣時我轉工作之前啊，係都要好 engage 㗎嘛。例如我突然間我有即係今日唔得閒啊，即係可唔可以幫我去？睇住佢先啊，即係應承咗佢幾點鐘去。咁我啲住附近嗰啲朋友咪喂 uncle 咁樣咯，即係嚟同佢即係聚下扮聚下舊咁樣咯，係啦，咁樣又有個咁我哋係可唔可以有人去陪佢一陣先啊？咁跟住然後到我嚟到嘅時候，我話咦你同佢幾好傾喎，咁我爸爸已經爸爸媽媽已經忘記咗我晏咗嚟嗰樣嘢咁樣咯。跟住佢哋梗係話哎呀唔使趕嚟啦你咁樣，即係咁你都知老人家就。一定唔係，即係假㗎咁樣咯。所以呢啲我覺得照顧者守則一係唔好呃自己，面對個情緒係要講出嚟，同埋唔好聽咁多人哋嗰啲説話咯。因為好多時個情緒個內耗係源於你覺得別人批評你，但係其實我覺得冇咁多人批評你㗎。其實有時啲人係因為我自己覺得意見分幾種啦，有啲係。唔知嘅，佢就用一個好普通嘅諗法去諗你，於是就又因為唔理解，所以俾咗啲唔係好好聽嘅説話俾你啦。有一啲就係佢好熟嘅，佢就用佢個角度去話你，但係其實每一個 case 都係唔同嘅。咁所以咧，其實頭先我都犯咗個小錯誤啊！我頭先都話啊，兩姊妹有咩唔傾得咧？其實就係可以唔傾得㗎嘛，係啊。咁呢啲係人之常情嘅，所以我自己就我覺得調翻轉喺做照顧者呢幾年咧，我覺得我對別人嘅體諒多咗啦，我原諒自己都多咗。OK， 呢個好重要，呢個好重要，因為即係其實每個人都有個限制噶嘛，即係我哋冇可能無限咁樣付出嘅，咁所以都要明白即係自己個限制，自己 limit 去到邊。你爸爸離開啦，咁即係嗰個過程即係作為一個照顧者，嗰個轉變又係點樣咧？你講爸爸離開呢件事？係啊，爸爸離開呢？當然係未消化到咯，係咯。不過就咁講，唔好意思啊。唔緊要，唔緊要。但係咧，我嗰個而家喊咧，係因為我唔捨得佢啫。係，絕對係。就冇任何嘅遺憾嘅。係啦，冇任何嘅遺憾嘅。係我見同事想遞紙巾俾我咧嘅。係啦，即係仲係會咁咯，因為其實都走咗3個月啫嘛。係啦，咁所以咧仲係有啲唔捨得嘅。但係咧，我就覺得個好係咩咧？個 positive side 咧，不如叫講咩就係我喺佢嗰個人生嘅最後一里路咧，我係冇遺憾噶嘛。係啦，因為佢係一個好嘅照顧，佢係喺一個佢自己舒服嘅房間瞓住覺走嘅。其實佢喺呢度離世噶嘛，係啦。
咁當然確實時間唔知啦，因為係同事埋去望到佢突然間冇咗呼吸咁先發現嘅。但係我覺得咧，起碼喺個過程裏面咧，我係做得到，我冇遺憾咯。即係我冇話我理智上，我會覺得我冇嘢做得唔好。佢又喺咁樣講係有啲誇張，但係亦都係真嘅，就係我爸爸都喺我嘅愛啦，媽媽嘅愛啦。護士，你哋一樓嘅樓層嘅同事嘅愛之下係咩㗎嘛？即係佢每日都係受住佢哋嘅照顧㗎嘛。我相信一啲都冇誇張，即係一啲都冇誇張。即係其實即係唔單止你冇遺憾嚇，即係我相信你爹哋都冇遺憾。佢冇，佢冇。係啊，即係喺個愛嘅包圍嘅環境裏邊。同埋佢走嗰個，即係我要特別講就係首先就係我走去到你同事即刻急救佢啦，跟住即刻送咗佢去嗰度啦。我去到急症室即刻去急症室啦，因為我特登搬咗去附近住。OK。咁又所以同步收咗電話就係我睇住你哋嗰個嗰架車出去，我嘅的士就已經同步飛緊去。去到而時候，連個警，因為始終係有人過身啊嘛。係啊係啊。連個警察同我講，其實咧盧小姐我唔係好識講嘢，不過我想講我做咁多 case 咧，阿盧生係個面容係好安詳，係啦，咁樣希望你唔好唔開心啦咁。當然咧佢喺職務上就唔使講呢啲嘅，但係佢都話我哋覺得佢係安詳嘅，佢個樣都因為我哋做咁多 case 啦，嗰個逝者走嗰刻係咪辛苦咧？其實佢哋睇到嘅，佢就話佢覺得佢冇咯。咁我就覺得係喎，即係如果佢熄燈嗰刻係咁樣走嘅，都唔係一件差事啊，係咯，唔好意思。唔緊要，唔緊要，唔緊要，即係絕對係一件傷感嘅事嚟嘅。唔係，但係其實我覺得就係點解喺老人家人生最後嗰一里路，你要好好啲同佢行落去咯。係啊，呢個就係照顧者。其中嘅原因即係其實作為一個照顧者就係你真係盡咗力喺個過程裏邊即係重點唔係話我探咗佢幾多，我付出咗幾多。而係你愛佢有幾多？咁你真係你要揀最好嘅嘢俾佢咯。最好嘅唔係金錢，係令到佢最舒服，佢最冇壓力嘅一個照顧咯。係啦。所以今日咧就同津津傾偈咧，即係其實大家即係相信都會體會到好多，因為好似一開手講，即係每個人都有機會成為一個照顧者。即係有啲唔好彩嘅爹哋媽咪，甚至乎佢 BB 出世開始，佢已經係要照顧佢，因為我哋都有即係俾智障小朋友嘅特殊學校啦，有嗰啲院舍啦。其實我哋遇到好多爹哋媽咪，即係大家頭頭諗住生個 BB 好開心，但係發覺 BB 有事佢一生咁去照顧佢哋咁跟住。即係好多時到佢年紀大嘅時候，佢又要照顧爸爸媽媽。咁所以其實即係我哋一生人裏邊好多時，即係一定會經過呢一個階段。即係所以今日我哋同阿津津傾偈咧，就係其實即係希望大家感受到即係一個真實嘅人，佢面對好愛嘅爸爸媽媽喺唔同嘅場景裏邊點樣去照顧佢哋啦，點樣付出啦，但係同一時間，又要識得照顧自己啦，因為你唔照顧好自己，你又點樣可以照顧到人咧？我成日都記得，即係每一次去搭飛機，空中小姐都咁教我哋噶嘛，即係個氧氣筒跌落嚟嘅時候，第一件事笠咗自己先，跟住先同隔離嗰個笠嚇。咁所以我諗津津就係一個佢嘅經驗本身就好講到呢一個過程。咁津津你即係經過咗。大話有冇10幾年啊？即係照顧。如果計埋同媽咪媽 B 嗰陣時係啦，20幾年啦。20幾年，即係有呢20幾年裏邊，即係大家可以想像係每日咁多個小時，同埋就係付出好多。但係我想問你最後一句就係，你有冇覺得即係好似付出咗？冇回報嗰種感覺，因為啱啱相反咧，完全冇。我反而覺得，如果父母子女係緣分嘅話咧，我反而幾感恩。我有能力，我講緊嘅係
合適嘅智商啦，嚇一定嘅工作能力啦，同埋即係感謝仲係冇病冇痛，去喺個沿途上面去陪住佢哋咯。因為講真，佢20幾年佢哋病，但係佢哋唔係年年月都好差嘅，比較辛苦可能係呢3年啦。即係爸爸走下坡，媽媽有病咁，我就冇咩人陪伴啦。但係調翻轉就係好彩我冇病冇痛。如果唔係，佢哋就慘啦。我自己就感覺就係咁，所以我調翻轉係我反而幾感恩我可以照顧到佢哋，令到佢哋我成日都話呢個黃金1里路啦，呢1里路係人行都係咁樣行噶啦。到底係佢相對冇咁辛苦地行啊，因為佢哋都要接受自己老去嗰樣嘢，定抑或係其實係佢哋係冇人照顧之下走咧咁樣，咁我覺得起碼我都喺佢哋有生之年陪住佢哋，咁就覺得好足夠咯。頭先津津講咗2個字緣分，俾我諗起佢爹哋，我好中意聽嘅一首作品。係啊，就係哥哥同埋阿妹唱嘅緣分，好有意思。今日好多謝津津。唔好意思啊，真係我唔好講啊，唔好講啊！你用生命嘅故事教咗我哋好多嘢，多謝靈實機構，多謝，真係幫咗我好多喺過程裏面，多謝你。謝謝。